就當正胡巴仲喺身邊一樣。真係有妖啊！捉住佢！喂，Sombeno ba？ 你揾爹娘啊？哦。嚟，落珠！咦，買定離手！大啊！開嚟四倍勁啊，大哥！你足足冧咗15鋪，你好手氣，勁啊！一個連失敗都未嘗試過嘅人，贏錢有咩意義得啊？咁等我俾翻啲人生意義你啊！一鋪定輸贏，我晒你啦，跟唔跟啊？想縮沙嘅話，依家就攞晒台面啲錢走啦。我從來唔會放過任何一個機會，更何況係咁省鏡嘅。
使俾啦啩？咩嚟㗎？唔好意思啊，呢位靚女請問茅廁喺邊處啊？我諗喺嗰邊啊，唔該晒。你企喺度。原來你哋兩個夾埋出老千嘅，信唔信我剁咗你哋啊嗱？係咪噴人啊你？隻嘢喺你個骰盅嗰度跌出嚟，你同佢夾埋一齊出老千係真，信唔信我剁翻兩個啊嗱？同四公，你一個人渣，信唔信你阿爺我剁埋你啊？係佢啊！還錢啊佢走啊！邊啊？還出嚟喂！揸個錢，快啲還！四公出嚟！還錢還先咩？去咗邊啊？同四公。